但係佢有一點好得意喎，就係一入門咧係一個洗手間喎。咁呢個洗手間係咪提醒你每日早上出去或者係晚翻嚟記得屙屎咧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走入我 channel 啊！咁我一講前山咧，可能好多人唔知大概係邊個位置。但係我一講可能新海洲啊，或者係環宇城啊，相信咧你對呢一個地點咧就有個大概嘅了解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前山呢度睇一個國企興格做嘅呢個樓盤啦。咁興格咧之前係格力地產其中一塊，只不過咧而家格力地產咧佢將呢個地產板塊咧單獨分開咗出嚟，而格力地產咧變成咗珠面一樣都係國企啊。咁我哋就睇下佢嘅品質交付，亦即係號稱珠海零公攤嘅樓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喺示範單位呢度噶啦。咁一入門嘅話咧，嗱呢個就係呢一個智能人機啦。咁基本上所有樓宇，我相信大家可能都睇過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入門嘅一個鞋櫃、衣櫃嘅儲物空間。但係佢有一點好得意喎，就係一入門咧係一個洗手間喎。咁呢個洗手間係咪提醒你每日早上出去或者係晚翻嚟記得屙屎咧？咁我哋再往入面行啦，入邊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客餐廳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大橫廳嗰個設計啊，4.2米嘅開間。咁你覺得夠唔夠用咧？咁同理，咁陽台咧都係4.2米嘅，闊度嘅話咧大概係1.3米左右。基本上咧呢個陽台佈建完之後咧都係以半價去賣嘅，半贈送嘅一個形式。咁可以睇到啦，成個陽台嘅空間比較闊落啦，可以放到呢個養寵物嘅呢一個寵物架啦。呢邊咧可以放得到呢個洗衣機，呢啲都冇問題嘅。同時咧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陽台，咁佢個採光同埋通風咧都會好舒服。同時呢邊咧係朝東南向嘅。咁依家雖然話唔係實體樓，但係實體樓咧佢都係朝東南向嘅。咁入邊呢度嘅話咧就係餐廳位啦。咁餐廳位咧又好盞鬼喎，呢度咧放咗張4人台。但係後邊發現未？呢度係好多嘅儲物空間。呢個係由邊度做嘅咧？係佢做嘅呢一個全珠海市送得最多嘅飄窗，80 cm 嘅一個飄窗，上面咧做嘅呢個儲物空間。咁同時咧呢個玻璃窗咧係唔會影響到佢嘅採光嘅。但係有少少問題就係呢邊嘅櫃，如果你係按照咁樣擺餐台，咁呢啲櫃究竟開唔開得到咧？如果係我嘅話咧，可能會反翻過嚟喎，喺呢邊搭過嚟做一個好似灶台咁樣嘅，咁佢嗰啲儲物空間咪用得上咯，係咪啊？但係咧冰箱位喺邊度咧？真正喺廚房入邊啦，呢度咧雙開門冰箱位，咁佢嘅家標咧一樣係3件套嘅 U 型廚房，所有嘅功能分區咧會比較嘅明顯，咁同時咧。可以睇到呢度係一個明窗嘅一個設計，即係保證到你嘅廚房唔會俾油煙侵襲。咁佢仲有一個最亮點嘅就係呢度啦。洗杯器呢個好多發展商咧係唔會考慮到呢一個問題嘅，但係我相信呢個功能有好多人會用得上。咁我哋今日睇嘅咧就係95平方嘅3房，咁房嘅話咧全部都係入邊，咁有2間咧係朝南嘅，我哋先睇朝北嘅房。咁朝北嘅房咧，佢做嘅一個 design 咧，係類似於日本榻榻米嗰種風格嘅，但係咧佢空間利用不得不說，呢個設計師確實將空間用得非常之巧妙啊！你睇啲從高到底，從前到後，基本上將所有嘅儲物空間咧用得非常之好，同時咧呢啲功能分區咧分得好明顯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睇2間朝南嘅房啦。咁朝南嘅房咧，其實佢一樣係用咗佢呢個80 cm 嘅呢個飄窗咧，去搭建呢張床。咁呢張床咧，其實等於有一半係喺外邊嘅，有一半咧喺窗台上面。但係呢個設計講真嘅，如果俾廣東人嚟睇嘅話咧，就有一點唔好啦，就係上面梁壓住床呢個講法咧，係真正係唔得嘅。所以嘅話咧，佢呢個做法咧。如果廣東人就唔會咁樣做噶啦，但係我唔知香港、澳門嘅朋友 care 唔 care 呢一點啦。咁佢其他嘅功能分區一樣嘅啦，做咗一個開放式嘅衣櫃。咁呢種衣櫃咧都符合當下嗰個潮流，同時咧會節約空間，令空間嘅使用感咧會更加嘅一個高。咁最後就係我哋嘅重頭戲啦，咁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入到嚟，其實佢嘅空間咧，你話大咧95平方做3房又確實係 OK。但係你話細咧鋪床咧，其實冇去到2米嘅，而且咧呢個飄窗咧係80 cm 嘅。
如果呢個飄窗利用得好，其實佢等於係贈送多咗你呢一個80 cm 嘅一個空間嘅。所以嘅話咧，呢點就睇大家自己點樣去用㗎啦。咁佢嘅設計嘅原理咧就係呢邊做咗梳妝台，其實我係唔介意，唔建議呢邊做梳妝台嘅，應該要做喺呢邊會好用一啲，因為嗰度嘅話咧會影響呢個出行。咁同時咧可以睇到啊，佢個空間咧係可以俾你做到一個到頂嘅呢一個衣櫃嘅。咁其實空間使用上面咧，其實做得係唔錯啊。咁呢個咧就係最後嘅主人房嘅廁所啦，我哋就唔入去睇啦，乾濕分離嘅啫嘛，都冇乜好睇嘅。咁其實總體嚟講嘅話咧，呢一套樓啊，就係城市核心嘅一個地段，出行啊、生活啊都會比較方便。同時咧，4.2米嘅開間南北通對流嘅一個戶型，成個戶型咧四四正正。贈送面積咧會比較多，因為基本上每間房每個場景咧都有呢個飄窗，而且飄窗咧係高達80 cm 嘅，所以佢咧可以講係做到零公攤係冇乜問題嘅，因為贈送太多啦。咁可能大家對內地呢一個飄窗嘅講法唔明白嘅，唔緊要，可以喺評論區私信留言，或者係直接聯繫我嘅 WeChat 或者 WhatsApp， 我同大家解釋一下呢個飄窗係咩意思。咁今日咧呢套樓我哋就先睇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有興趣上嚟實地睇一睇呢個95平方3房嘅，咁可以聯繫我，咁我帶大家咧嚟到現場睇，咁一定係會將折扣做到最低俾到大家嘅。OK， 今日視頻咧我就先到呢度啦。有其他樓盤想睇嘅話咧，記得視頻下邊留言喎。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，拜拜。記得關注哦。肥堅簡佬，殺財就手。